今集真係好大犧牲啊！哇，好有仙氣啊！一個咁靚嘅環境按摩，你話正唔正先？係咪好吸引呢？見到呢個景已經無敵啦！觀河影院足道放療 SPA。今日我哋淨係做一樣嘢嘅啫，迷漫轉向 SPA，即刻帶大家睇下啲房間先，每一間房都係好靚噶。呢度仲有獨立嘅沖涼房啊，按完摩或者過夜嘅話，都可以喺度沖翻個靚涼先走。嚟得呢度咧，最放心嘅就係啲衫，全部都經過晒消毒。揾到啦，倩女凹痕嘅小倩啊！呢一位咁靚咁有仙氣嘅技師咧，今日啊第一日翻工㗎咋，我知道你今日第一日翻工，所以今日我都即刻嚟要試一試。開頭一啲放鬆動作呢，我就唔多講啦。我先講第一個感覺係俾我啲乜嘢。先講開頭放鬆嗰個按壓嘅力度呢，我 feel 到初戀嘅感覺。係啊，真係㗎，冇呃大家。喂，我去過幾多嘅按摩店，大家都已經睇到，不論佢按壓嘅力度同埋準程度，呢一位技師係完全控制咗喺初戀嘅感覺。初戀係乜嘢感覺？就係佢按壓時咧，好柔嗰種力度。我唔知大家你哋有冇試過？我諗你哋咧應該都按慣咧，係從來未有試過呢一種嘅感覺，係好輕力喺你皮膚上面按壓，但係非常之咁到位，係真係好第一次女朋友同你按摩嗰一種感覺。一個咁溫柔、咁有仙氣嘅技師，一嚟即刻除咗條褲喺度按 pat pat 啦，係啊，成個 pat 都俾你哋睇晒啊！你話幾大犧牲啊我？睇到呢度，你哋要即刻訂閱我哋嘅頻道，同埋 follow 我哋嘅 IG 啊！我為咗你哋好大嘅犧牲啊！哇，呢幾下真係爽啊！知道你哋想點㗎啦，右上角 QR code 即刻 book 啦，快手啲啊，非常之咁爆。左手邊話俾你聽嘅就係平日嚟啊，非常之咁平，驚星期六 full booking，咁咪攞 coupon book 平日咯。跟住就嚟到我嘅腰嘅部分啦。做完腰嘅部分咧，就去到腳嘅部分都會推油過，小腿、大腿全部都會推晒啊！淨係睇個畫面啊，你都感覺到個技師嘅溫柔。佢嗰個手勢啊，慢慢推，好慢，但係按壓嘅力度咧又唔會話好大力喎。對於我嚟講咧，就真係啱啱好啦。俾翻個第一身視覺畫面俾大家睇下先。喂，係啊，仲可以同技師慢慢傾偈啊。我咧就同佢傾咗好耐啦。喂，下一次到你同佢傾噶啦喎。
再嚟嘅就係大髀內側嘅按壓啦，你睇下有幾鬼舒服，幾鬼彈。除咗按摩之外，嚟到嘅就係大動作嘅拉伸啦！哇，睇下拉到我隻腳。最後咧就按到頭部啦，原來咧我已經瞓着咗啊！哇，實在太舒服啦！慢慢咧同我按下個頭啊，咁樣啊，真係正啊！呢位技師，跟住落嚟我哋就輪到按腳嘅部分啦。哇，你睇下佢幾鬼彈！整個按腳嘅項目咧，包埋全身按摩。技師咧會準備2條嘅熱毛巾，第一條熱毛巾係用嚟敷頸㗎，第二條熱毛巾係放喺你隻眼度再幫你按摩啊！哇，呢下真係好鬼舒服㗎！頭部嘅按壓，跟住嚟到嘅就係肩頸位置咯，都會按㗎。原來仲有拉伸嘅動作啊，都會有㗎。點少得手部分都有得按摩啊？去到按腳板底嗰個穴位咯，技師咧就會慢慢喺你個腳嗰度按摩啦。嚟咁多次觀河咧，嘢食方面啊有質素噶，芝麻湯圓，再加埋呢一個餃子啊，仲有1人1個禮餸喎。點樣去揾仙氣技師就係觀河啦。好簡單，搭地鐵過嚟嘅朋友仔，福田口岸過關，去到上沙站嘅4出口啊！喂，話埋俾大家聽，可以 call 車過嚟㗎，call 車過嚟就去到門口落啦。地鐵嘅朋友仔跟住我嚟咯喎，地鐵站4出口，嚟到呢個位置上扶手電梯。嚟到呢個位，我哋轉左，慢慢向住呢一個方向向前行喎。嚟到呢度，我哋一路開始直行就啱㗎啦。我哋嚟到前邊呢個位，準備轉右。嚟到呢度，再一路向前行。嚟到前邊呢個位，我哋準備過馬路。過馬路去對面商場嘅位置，日飛酒店喺呢個位置入去，靠右手邊電梯大堂。撳 lift 上31樓，觀河收工。多謝你睇到嚟呢度啊！記得訂閱我嘅頻道，讚好呢一條影片啊，分享俾你哋嘅朋友仔啦！我哋下一集再見，拜拜。